你有冇見過酒店有呢啲咁嘅人？擺鎖匙、擺錢。但係而家又好少酒店有㗎啦。佢係1973年已經起咗出嚟，但係咧我哋上網見到有人話2018年翻新過，所以我哋先至夠膽預約呢一間俾大家睇下嘅啫。大家以為咧沖繩夏天嘅酒店非常之貴，我哋都係咁諗，但係咧原來唔係㗎喎，貴嘅咧通常都係喺啲度假區，例如恩納村嗰啲咁樣，就真係幾貴嘅。我哋咧因為 budget 問題，今次咧就揀咗間喺那霸市中心嘅呢一間超級有歷呢一間非常之有歷史嘅酒店俾大家睇下，我哋點樣開箱嘅。呢一間酒店真係好抵，夏天2個人都淨係需要萬幾 yen 咋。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我哋係 Oki Family， 我哋大部分嘅酒店片咧都為自己間潛水店傾錢贊助嘅，所以我哋可以暢所欲言，包括呢一間。嗱，呢間 Hilton 咧，佢係1973年已經起咗出嚟。其實聽到個年份呢個少驚驚地，尤其是咧開車入嚟嗰陣時，哇，啟德嚟㗎。但係咧，我哋上網見到有人話2018年翻新過，所以我哋先至夠膽預約呢一間俾大家睇下嘅啫。我哋由頭開始睇呢間房有啲咩設施先。嗱，呢間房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好大，咁但係即係一眼望晒咁多嘢。首先咧一入到嚟即刻係個浴室。嗱，呢個浴室咧實在好有年代感。嗱，呢個洗手盆咧係1970幾年啦，定係可能佢會唔會1990幾年翻新過就唔知啦。但係都仲用得嘅，好有年代感。總之絕對唔係2018年嘅產物啦。咁但係起碼咧，你會見到用嘅譬如 body lotion 啦、hand wash 啦、shampoo 啦、conditioner 啦，寫住咧係 Crabtree 嘅，所以希望好香啦。咁廁所咧，呢一個真係好似咧日本有好多地下鐵路裡面嗰啲廁所會有呢一類型嘅撳掣㗎，咁都係好有歷史嘅一個感覺。咁另外一邊啦，就係一個蚊型嘅衣櫃，咁啊起碼有幾套睡衣嘅，跟手見到爹爹最中意嘅嗰啲拖鞋。嗱，嚟到呢個位咧，大家唔好以為呢個係鞋櫃喎，好似咧，但係唔係。佢裏邊係一堆咧擺得好求其嘅杯，求其3隻杯，但係咧 cream 得亮喎。Hello。咁嗱，呢一間房咧都似係好近期裝修過，好光猛啦，然後都算係比較新啲嘅設計啦。然之後跟手有一個天花板嘅咁嘢啦，投射，夜晚瞓覺一定會閂嘅，都冇乜關係，一眼睇晒。有啲咩好處就係舊式酒店咧，會諗客人咧真係要一張咁嘅長台，因為實在太多臨審嘢要擺，所以咧佢呢個位都係做翻一啲傳統酒店咧會 provide 嘅嘢，咁啊 OK 啦。一個 Toshiba 嘅雪櫃，凍就唔係好凍㗎啦，不過睇個樣好乾淨。喂，跌咗啊！喂 ，not me，OK？Not me。冇啊，我覺得 so far so good 啦。但係張床，哇，咁好腍啊，有啲驚喎。我睇下聽朝大家會唔會腰痛先，希望唔會啦。喂，呢張加床會唔會好啲咧？呢張可能硬啲。然之後咧，呢個景咧，其實望落去真係好開陽㗎，我覺得。呢個景咧，點解咧？因為依間 Hilton 其實咧。我哋只不過位於8樓，去到上邊咧係去到10幾樓㗎，而呢個係首里城，所以咧首里城咧係有山啦，落咗好似低窪地方啦，然之後去到嗰邊直望咧先至係個海，咁而家係屬於位於比較高嘅位置，所以咧呢度望落去係非常之開揚，然後咧佢呢度成個 design 真係好正，呢度望落去真係非常之泰國好悠閒嘅度假 feeling 呢度。呢度確實俾到你一個，雖然係喺那霸市中心，但係一個幾度假嘅感覺咯，都幾難得啊！咁呢個1973年呢個設計師咧，其實都唔錯，坦白講。好啦，咁我哋去睇下個泳池先。Chapel 咩呀？哇！一出到嚟就係啊！邊個設計擺到大佬一個後門咁嘅嘢出嚟？
一到出到嚟，然之後咧係對住呢個咁嘢，黐線！呢張啊，如果你揀呢間酒店結婚咧，媽媽幫你俾差額去間好啲，好冇？사각그 할아버지에게를 가볍게 친구고 이란데 예? 엄마 야 할 사각그だけ 저 그걸로 간에 할아때 지금你할아버지然之後我就俾사각그去 upgrade 第二間。爹爹條泳褲係咪好靚咧？呢間 Double Tree by Hilton 咧，淨係得我後邊呢一個範圍係可以游水嘅啫，有一個大人池啦，然後有一個好淺水嘅小朋友池，而我後邊呢個3米深嘅泳池，唔知點解佢哋唔開咯。我哋作為一間潛水店職業病嘅問題咧，我哋覺得其實佢呢間3米可以愛嚟做 open water 嘅課程，教大家做手勢啊各樣嘢嘅。如果大家想學潛水呢個 open water 課程，記得揾我哋清潛啦，因為我哋會帶大家去泳池，首先學足手勢技巧各樣嘢，令到大家落大海 open water 嗰陣時咧就唔使緊張嘅，記得揾我哋。而呢個泳池咧，佢係有提供呢個吹氣嗰條喉㗎，所以大家如果有帶一啲吹氣嘅波波啊、浮球啊各樣嘢嚟咧，可以喺嗰度吹氣嘅。點解要話俾大家聽咧？因為頭先啲人喺房咧吹得好辛苦，然之後落到嚟嬲爆爆，點都好佢都要加多2錢氣佢覺得唔好蝕底嘛。同埋咧呢個泳池其實我哋好少去到泳池咧冇位坐乜滯，呢度真係坐到滿晒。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佢俾外人喺呢一度俾錢受苦咧，去用呢個泳池，即係唔係酒店嘅住客咧都可以用呢個泳池，所以佢咁爆咯。咁我哋玩一陣都走啦，好快就去食飯。Double Tree 裏邊咧得3間餐廳，一間咧就係食 buffet嘅，咁我哋聽朝早餐會去食啦。另外嗰2間咧就係高級料理，包括一間係高級中華料理，咁我哋就唔係好啱食啦。所以咧我哋喺 Google Map 上面咧揾附近有咩食啦，然後俾個女揾到3間啦。咁喺裏邊，我再揀咗一間，就係呢一間，真係好好食。佢嗰個雞皮啊，雞皮好味到爆啊！首里城附近咧，其實有好多嘢食嘅，咁有啲嘢好特別嘅，我哋晏啲再介紹。又坦白講咧 ，Double Tree 嘅早餐咧係屬於普通嘅啫，但係起碼點講咧，菜係新鮮，冇見到黑邊嘅。但係其實咧 menu 方面，即係個菜單方面，有啲咩俾你揀？個選擇上咧就係行咗啲，即係咧 Hilton 早餐嘅感覺，即係總之一間普通大酒店、傳統大酒店早餐嘅感覺就係我俾晒你咯，有得食咯，即係冇 wow 嘅感覺，但係起碼咧一個自助早餐係啦，一個自助早餐啦。Double Tree by Hilton Shirley 呢一棟建築物咧，其實喺1973年已經起好㗎啦。佢嘅前身咧係日航酒店嚟嘅。喺2016年咧 ，Hilton 就收購咗呢個建築物，然後就可能開始翻新啦。佢正式咧話重新翻新再出發咧係2018年嘅事，所以咧你見到好多地方都好光鮮㗎。但係咧，其實你喺好多位置咧都見到佢有好多歲月嘅痕跡，例如。我哋好少喺酒店裏邊咧，係酒店房裏面見到磚仔地㗎。呢一啲咁樣嘅設計咧，我相信真係1973年到而家㗎啦。其實咧，一開車入到嚟呢間酒店嘅範圍，我已經同爹哋講：哇，做咩去啟德咁樣嘅？因為酒店個大堂，佢嗰個檐篷基本上就有啲似啟德年代嗰啲設計，扮晒飛機嗰啲咁樣嘅棚啦。然後佢側邊雖然嗰啲磚咧係佢可能最初咧係想扮首里城嗰啲磚嘅，但係咧係好有親切感。點解咧？我哋喺尖東啦、舊時啟德機場咧，實在見到太多呢一種咁樣嘅紅磚，所以一嚟到就覺得好似去咗總之尖東嗰啲咁樣嘅感覺嘅地方。大家嚟到應該會覺得好有親切感。始終呢個建築物咧係翻新嘅，所以好多嘢咧都可能改唔到噶啦。呢一間酒店房裡面嘅冷氣，我哋3個人其實都覺得唔夠嘅。我好少覺得冷氣唔夠凍嘅，但係呢度真係俾我覺得冷氣係唔夠凍咯，因為佢真係仲有冷氣，佢冇得夠。冚一張好薄嘅被咧，已經都覺得熱，可能咧要突啲腳出嚟，去到呢一個程度啊，係我一個比較怕凍嘅人咧都需要咁做。所以咧，佢呢度嘅冷氣咧
係真係唔係好夠。駁咗 internet 之後咧，佢嘅 internet 算穩定。最初 connect 嗰陣時咧，就真係有一番功夫。點解咧？因為依間係 Hilton。你如果唔係一個 Hilton member 咧，佢要收你500 yen 或者1000 yen 去用佢嘅 WiFi， 唯一唔使收錢係你要入去做 member 啦。所以你撳完一輪 member 之後，你發覺你仍然用唔到 free WiFi 咧，係有少少懵嘅。然後你就要打入去前台問點樣去 connect WiFi， 然後佢喺個電話會俾個 promo code 你，因為你已經證實咗你入咗佢個 membership， 佢就喺電話講個 code 俾你，咁你咧就要自己作弊，然後你就可以咧屋呢度裏邊嘅人就用個 promotion code 咧就可以入到呢個 WiFi。我哋成個過程大概用咗10分鐘到啦，我仲要個女咧打電話落去前台問後尾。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你 Hilton 嘅話咧，你入定 member 先，你係 check in 嗰時話定俾佢聽你係 member，佢即刻寫俾你係最快嘅。呢個係 tips 嚟㗎 ，OK？ 嗱，講開國際通附近嘅酒店咧，其實我哋 Oki Family 做咗好多開箱片㗎啦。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撳一撳右上角呢個掣，就可以跳到去我哋嘅網站，我哋已經幫大家分晒類，大家可以慢慢揀唔同嘅酒店開箱片嚟睇㗎。不過咧，係整體嚟講，呢一間酒店俾我哋嘅感覺都幾好嘅，並唔係一間好差定係點樣嘅酒店，係應該算係好嘅酒店。嚟到呢度係有 surprise， 你覺得一個1973年嘅酒店，你會唔會覺得哇會唔會好恐怖啊，好驚咁樣？嚟到間房，首先你會見到個景係好靚。呢個係好 surprise 嘅嘢，咁可能係因為喺首里城啦，呢度有山啦，高咗上嚟，所以咧呢度個景緻係特別好，咁佢揾個位亦都係好好。佢哋嗰個泳池係俾大家真係一個去度假嘅一個泳池嘅感覺。咁除咗俾個度假 feel 你之外咧，呢度亦都有少少俾咗迪士尼嘅 feel 你。點解咧？當你搭 lift 到1樓一出 lift，即刻俾你一個 Alice in Wonderland 嘅感覺。然後你一推門出去，即刻見到一間迪士尼式嘅鬼屋啊！唔係 chapel 嚟㗎，其實我就覺得咦，點解嗰個 chapel 嗰道門開咗出嚟，係對住一個爛門嘅咧？我就諗，如果喺度結婚嘅話，嗰對 couple 望住個鏡頭，後面其實係一道爛門，佢點樣笑得出咧？咁但係佢嗰個 chapel 個門口真係好似迪士尼嘅鬼屋，好似咧你入咗去咧，佢側邊有好多公仔喺度喐啊，嗰啲機關嗰啲咁樣，係嗰隻感覺。咁係有少少卡通 feel 嘅。呢間酒店咧雖然係位於沖繩那霸嘅市中心啦，但係其實佢 off 咗啲喺首里城呢邊嘅，所以咧其實佢周邊咧冇乜超市啦，亦都冇乜便利店嘅，係要揸車去，同埋因為喺山嘅關係啦，係要行斜路咯。呢度有個方便位嘅，就係咧喺酒店行過去首里城呢一個觀光點咧，只需要10分鐘。而其實首里城附近咧好多街仔咧好得意嘅，有好多文青咖啡啊，或者係有啲鋪頭咧，你係可以一路慢慢行啲街仔去發掘嘅。所以咧呢一個區咧真係一個觀光勝地區。喺依間酒店行咗出去冇耐咧，你就可以開始慢慢即係享受喺呢度附近散步。呢個其實喺首里城附近散步咧，係其中一個嚟沖繩玩嘅一個我覺得比較好玩嘅點咯。而如果大家唔想行斜路唔緊要嘅 Hilton 咧，佢有單車可以租借，佢裏邊其實有啲電動嘅單車添。咁你變咗上車咧，亦都唔會話好辛苦咯。我哋幾年前咧有一條首里城嘅片咧，係介紹過點樣踩住單車去享受首里城嘅範圍嘅。咁我哋喺度行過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區咧其實都好玩嘅。尤其是咧呢度有一間 craft beer Wolfbro， 唔識有啲 German 唔識讀。呢一間 craft beer 嘅鋪頭咧係都值得去嘅，你係可以入去試飲唔同嘅 craft beer 啦。咁佢裏邊咧直情喺度製造啤酒嘅，大家可以咧坐低即刻買嚟飲嘅，係真係 fresh 嘅咯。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玩嘅點嚟嘅。其實 overall 咧，依間酒店真係唔算貴。佢喺7、8月2個人一晚只需要萬幾人，其實係好抵嘅。喺那霸市中心，譬如國際通附近嗰啲咧，隨時可能1萬尾到2萬頭都有。喺呢個情況之下 ，Hilton 俾多個咁樣嘅房你，咁樣嘅景色有泳池，
有好大嘅停車場，然之後附近其實真係高級住宅區，即係好似半山咁樣嘅住宅區，係一個好寧靜嘅環境。佢呢個價錢，我哋覺得係抵住㗎。不過如果你冇揸車嘅話呢，我哋都建議你住翻那霸市中心，即係可能有 monorail 行嘅地方啦，或者喺國際通附近，咁你哋去行街啊、便利店啊就會方便啲咯。不過其實呢間酒店呢，我哋有一樣嘢不滿咁大把，就係門口嘅 bell boy， 佢係會揀人嚟幫手拎行李㗎。我哋呢架車停咗喺大門，擺低啲行李。佢哋係冇諗住過嚟幫爹爹同 Mia 㗎，但係咧見到有白人，佢哋就會衝埋去幫，或者係着得好靚嘅日本女人，佢哋亦都會衝埋去幫，好主動好殷勤。但係爹爹同 Mia 咧係，佢哋企喺度咧，亦都唔會有人埋嚟話 offer 要幫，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有差別嘅服務態度咯。咁喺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係唔係滿足到大家嘅要求，同埋係唔係 politically correct 咧？咁大家自己諗啦。大家唔使擔心，如果嚟到我哋清潛呢間潛水店咧，大家絕對唔會收到任何嘅有差別服務。我哋對所有客人一視同仁嘅，不分國籍，我哋一視同仁噶。所以咧，大家嚟到我哋清潛玩咧，係一定會覺得好舒服噶。嗱，至於你話會唔會碰啱咧，俾爹爹帶你去潛水咧，咁就睇你嘅做法，睇你好唔好彩啦。呢啲咧就可遇不可求嘅。嗱，講到最尾啦。呢間 Double Tree by Hilton 咧，其實我哋都覺得幾抵住㗎。除咗佢翻新咗間房好舒服之外啦，佢性價比都真係幾高㗎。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